大家，我哋而家咧已經嚟到 hotel， 佢都做咩啊？睇 view， 所以每日就喺度睇 view。room tour 一下，床啦，廁所，哎呀，睇到垃圾桶添，浴缸同埋馬桶。英國嘅 Uniqlo 我都係第一次。咁快？你行得好慢。我想我兜咗呢度好耐咧，究竟買到未咧？買咗啦，呢個 Vivi 都好得意啊。1 hour later。大家，我淨係帶咗叉電線。呢啲嘢發生喺身上完全唔出奇。今日係 day 2啦，然後我琴日瞓得好差，喺個門嗰度咧不停有人踢個門啊，which is 佢聽唔到，因為佢瞓得太冧啦，少少聲我就醒㗎啦，所以我肯定聽到聲。我冇唔信你，我只不過實我聽唔到呢個聲音。你算啦，你瞓到一隻豬咁呱呱。嚟，我哋咁。冇人同我玩啊，佢自己喺度自撞。你唔好考車牌啊！你累死啊！你千祈唔好考車牌。我隻腳真係好攰啦，勁快咯！我想問我哋淨係行咗1個鐘咯。琴日行咗成3-4個鐘，同埋咧，翻完困房車咧，即刻嗌攰，坐喺度啫嘛。但係極熱喎，你行到好 peace 喎，你日日都要行。除咗我買嘢，真朋友先會叫你買。Cleansing those threads that snapped off. So if you're doing this one, it was an addition to very fast out. 買咗呢個 Pokemon， 因為我啱啱入咗坑啦，我唔想買個袋，因為30蚊一個袋啦，所以我今日咧全日咧會拎住呢嚿嘢。我哋而家就去緊。佢買咗嘢食，所以我可以坐喺度。文青 vlog，我哋扮文青咯，一日咯。呢個時間係8點啦，然之後個天係非常之光。想知而家幾點？講咩啊？我哋而家依依不捨回家。跟住我想講嘅係咩？你又話你條片只可以5分鐘，你個 ending 而家都拍咗分幾鐘。有一個少少嘅感想啦，就係我哋咧就係由小學識到而家嘅朋友啦，但我發現咧，原來我哋去旅行嗰陣時係完全唔夾嘅，即係食嘅嘢唔夾啦，口味唔夾啦，跟住體能都唔夾啦，佢好 weak 啦，跟住之後嗰啲叫咩啊？眼光都係完全唔一樣咯。呢條片係冇傷害過任何友誼嘅，係冇嘅。喂，你唔好